哇！咁快咧，已經做咗19集咯，亦都睇到好多參賽者演嘢。原來香港地咧，真係好多隱世高人嘅。冇錯啦，而且咧，同學姐做咗19集節目之後咧，我淨覺得自己都升咗咧，我而家升啊！唔好升住，唔好升住，我真係有啲唔捨得啦，而家都最後一集啦，聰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哋做過啲咩主題咧？梗係記得啦，我哋做過主題多啦，我哋切過、漂移過、剪過、射過。整色整水过，计过，仲有转过、扎过、包过、砌过、balance 过、记忆过，花式又玩过，手手脚脚都斗过，大人细路甚至连宠物都上过嚟演嘢。咁今集仲可以有啲咩演嘢？有跳机，我哋集集都有参赛者上嚟演嘢跳机噶啦。今次系真正嘅跳机，系挑战篮球机。上次咪挑戰咗咯，你唔好蝦我唔記得喎。唔係啊，娥姐，上次咧咪有個隱世射籃王 Chris 向全香港下戰書嘅，哇！之後收到好熱烈嘅挑戰信，所以今日咧灌籃高手雲集一齊挑機，即刻請出今集嘅嘉賓評審，之前牙斬斬話要挑機農夫，仲有之前上過嚟演嘢前港隊成員亞洲三分神射手翁 Sir 翁金啊，歡迎曬！铁甲篮球机杀入段士城，搞到全城进入疯狂状态。演嘢 All Star Game 正式开始，睇边个最冇球品，边个最好球技。哇！我第一关都唔够好核突。哇！好攰啊，咁。
入嚟去得得兩分，嚟我冇啲先，分啊，第三分啊，落完啦，因為咁多個射波手法最正確喎，最左手喎，仲要左手添，左右添喎，點解啊？衝出嚟講。頭先見到我最喜愛嘅藝人一起玩呢個機玩得咁過癮，我又想試一下。搞到我都有啲手痕，不如我哋玩翻局咧。華哥你咁好波，咁唔好同我哋打啦。阿娥姐、阿聰啊，有冇興趣同我哋即係切磋一下咁樣啊？得，我派阿聰做代表。哦，對你兩隻嘢啊，佢一個就搞得掂啦。娥姐真係好眼光，等我搞掂佢兩個。頭先我見到佢哋兩隻嘢喺度練波啊。鬼鬼祟祟咁啊，偷偷摸摸，咦，佢啲波都射唔入嘅，啲屎骨直夠高添啦。喂，娥姐 B B， 你都唔知道張繼聰幾鬼鼠啊？咪就係咯，鬼鼠都唔知點形容，咁啊唔好形容咯，即刻開波嚟，嚟，三二一，開始。快啲，快啲，阿叔，未開㗎，嗰啲全明星賽嚟㗎喎，阿聰爺嗰啲，快啲，再快啲，再快啲，啊，正宗啊，聰爺。哇！差喎，我唔帶大力，咁做好快啊！快啊！快啦，終於要快啲喎，終於！快啲啊，衝！快啲啊，衝！快啲！係啦，係啊！哎呀，哎呀，縮手！哎呀，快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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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叫過到第，好啊！哇，啲人都六十幾分，夠啊夠啊！係，唉，我哋喂第二個嚟啦，第二個嚟啦！咦，阿農夫都射得幾好喎？點睇啊，翁 Sir？ 唔錯啊，而家贏緊啊，你就好攰啊！大力啲啦，大力啲啦！幫下你手啊，超！聰係咁去騷擾啲對手，係咩？係咩？冇啊！佢唔係射緊波嘅咩？哇！過嚟，你做乜幫埋你評判？你堂堂一個亞洲神射，你走過去幫呢個陳明嗎？冇，你睇唔到啫，真係唔公平咁啊！三個對兩個公平好多，咁啊衰鬼！農夫咧就有137，係咁樣啦，聰咧就130。你睇下你輸咗人哋幾開心，輸咗幾開心，你睇下大家雖敗有榮。一陣翻嚟，全港市民挑戰演藝紀錄824分，到底高手最後攞到幾多分登上演藝榜咧？同場加映史上最完善嘅籃球機全明星賽，娥姐對翁 Sir， 唔好行開啊！一陣繼續演藝。等我在你面前将他击倒。曾经在全港观众面前演绎的隐世射篮王 Chris， 他高超的射篮技术连三位甲一神射手都看到眼擎擎，最后更加以824分挑战全港高手。你觉得劲过我的就上来挑战我了。有五位勇士，
睇唔过眼 Chris 咁嚣张嘅挑衅，决定接受佢嘅挑战。佢哋就系、是、第一位系15岁嘅 Lee， 将 Chris 视为生命中嘅宿敌，为咗战胜 Chris， 日日钻研独门射篮绝技。我第一日跟 Chris 打波，我今日要打低佢。第二位是13岁的浩文，13年嚟都在温室长大，今次决定跳出温室，单人匹马加入呢场大战。爸爸妈妈，我大个仔噶啦，俾我自己一个去玩篮球机啦。第三位是26岁的 Raymond， 本身是一个打工仔，佢同每个打工仔一样，最喜欢都是射波。唉，有边个打工仔不射波噶？不过我是为了比赛先射波噶咋。第四位是今次唯一的女将，18岁嘅阿君。最希望每个男人都向佢俯首称臣，果然有志气，战斗吧，篮球女将！我玩篮球机真系好犀利噶，唔好见我系女仔就手下留情啊！最后一位，咦？呢位大叔边位啊？有冇细路嚟认领翻我家长啊？系黄兄，今年62岁，人人都叫我做黄教练嘅。原来佢就系年纪大过部篮球机嘅黄教练，佢人生目标就系要征服唔同嘅波，睇嚟篮球机今次有难啊！篮球机放马过嚟，一场篮球机界的龙争虎斗即将展开，到底哪个可以成功挑战到这个咁可怕的 Chris 呢？大家拭目以待。今次对决，五位参赛者将会以一局定生死的方式争夺一个出线席位，射完四 round 之后最高分的一位可以顺利出线挑战我们的隐世射篮王 Chris。13岁的浩文冇睇个怕丑仔一名啊，一埋到位就好似 Jordan 上身咁。每一球都禮不虛發，估唔到人仔細細已經明白唔可以浪費子彈嘅道理啊！13歲就係佢都即係你話似31啊咁都似喎，好成熟啊！係啊，嗰個打可塑性，即係20歲都得，30歲呢啲後冇錯啦，唔係都佢為人好成熟，好老練，好老練啊！哇哇，你睇，你睇個哇，睇下興哥喺後面驚啊！係啊。黄兄，浩文越射越好力，嚟到最后一轮攻势啦！全场观众都戥佢紧张啊！哇，804分啊，真系英雄出少年啊！成绩暂时最高啦，已经好高喎！阿Lee15岁，阿Lee个都哇！阿Lee好似佢哋即系掟得好准，系啦，佢准但系冇咁高啊！频率，始终咧我唔系嗰种摩打啦。都要快喎！如果個波喺個框度擋一下，以為祈禱添喎，咁有宗教，好啊，好噶，可能有幫助啊，有劈急，會唔會話去玩籃球機之前拜個神，切一次燒豬，可能有啲，可能有啲，哇！哇！似乎阿蕭君，你個黃興都係頻率快得緊要咗啲喎，係啊，佢貴精，佢有精，就46分啊，冇錯，貴精不貴多，慢慢射，同埋佢。佢新嚟嘅，佢射波都係啊，左墩射波都新嚟，冇錯冇錯，係啊，同埋佢都係有今年嘅，同嗰啲球員一樣啊，係啦，哦112，都幾唔錯啊，好多女將啊，誒哇，得快喎，阿君係唔忙喎，得唔得？哇，同埋佢好似唔使力咁樣嘅喎，係喎，佢有啲機會喎，可能，個眼神都有啲殺氣喎，係啊，好似有機會喎，佢都。信心嚟啫，庸才，好好啊！同埋佢真係唔使望啲波喺邊喎，但係又甩到500多啦，哇！但係800多真係好難破。嗱，而家600多啦，而家600多啦，嗱，隨時有機會啊！700多啦，700多，誒，哦，哎呀，都過唔到啦，爭啲爭啲，暫時都係浩文啊，係 Raymond， 哇 ，Raymond 左右喎，左右喎。左優打籃球會唔會即係話著數啲定係冇咁著數咧？庸常應該就上帝場都公平嘅，應該冇分別嘅。咁打手球就好似左優著數啲，籃球係㗎，係㗎，係。點解打手球會左優著？你話左邊位嗰啲誒，即係你個個都右手就即係慣咗嘛，係防守嗰個。哇！你睇到佢都好快，阿 Raymond 係好快，但係都係出汗啊，同埋睇到佢浩文耶曬喎，浩文睇到佢自己都收埋咗一個籃球喺佢嘅肚腩嗰度，咁啊爭100分嘅喎，隨時攞出嚟備用，備用，隨時攞出嚟咯，即係你有時攞唔切啲波咁，你咪喺度夠投手嘛，係嘛？唉，五位挑戰者嘅分數出咗啦，好明顯浩文就係今次比賽嘅出線者啊，恭喜曬啊！佢將會同 Chris 進行一場生死鬥，各位觀眾莫定花生等睇戲啦喂！而家即刻介紹兩位上嚟挑機嘅仁兄，喺我呢邊就係身穿藍色戰袍向全香港下戰書嘅隱世射籃王 Chris。
至於在我這邊就披著紅色戰袍成功出線挑戰者阿浩敏，今次有東西看了。今次對決 Chris 和浩敏會同時射四 round 籃球機，高分一點的會登上終極演夜榜，可以得到獎金獎品總值超過70,000元，至於輸的就會同頭先四位朋友得到獎金獎品總值超過300,000元。本輯節目獎金獎品非常豐富，其中包括博斯創意送出 24K 包金金盾總值600,000 ，Now Speedo 潮流首袋服飾專門店禮券總值427,000，海天堂一人公司送出千濟歸零公禮券總值570,000，珠田流行時裝專門店送出時裝禮券總值570,000 ，FX Fashion 時款流行袋系列禮券總值342,000，韓泰麗森集團一人公司送出高麗森禮盒總值586,000。三二一，開始！開始！哇！佢咩叫魔打手？你見過未？哇！咁犀利啊！咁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你睇，哇！佢啲命中率真係高過魔殺嗰啲米高中。你睇佢嗰個頻率，個頻率啊，冇錯。但係嗱，知唔知咩叫 finger low？ 如果你唔得，你要玩籃球機啊，係啊，真係好犀利。哇 ！finger low 勁啊，真係魔打手，170幾，160幾，幾有 power 線？你睇，哇！犀利啊！雙中啊！其實真的沒什麼插板，哇，好勁啊！我見到插板，係我成日覺得佢嗰個弧度咧係計曬咁。係啊，真係佢哋慣性曬。個弧度個力度咧，我比較中意阿浩文，佢係張浩基。犀利啊！嗱，第二位有嚟啦，第二位啦，二，繼續努力啊！開始，開始。哇！而家挑戰者好似高分啲喎。哇！佢真係。同埋可以留意到咧，呢邊嘅參賽者係張浩基咧，係。推咗出去後面噶，食住個重心啦，係喎，佢啊，使唔使得？唔係啊，住個重心啊，真係，係啦，哇，好犀利真係，兩個都真係好勁，阿浩文啊，真係，你睇唔睇到框咧？似係驚佢哋啊，係啊，避佢哋啊，震曬咁樣，唔使理佢嗰啲波，唔好理佢啊，浩文，即係翻，唔係其實玩呢啲要手臂力好緊要啊，真係，係啊，好手軟啊，四三，哎呀哎呀，係啊係啊。好，停手！哇！準備準備，第三第三第三分啦！三，喘下氣先，一，開始！哇！頭先有 Chris 有個唔好彩啊，兩個波黐住咗，係啊，係啊，棘住咗，棘住咗好耐。但係 Chris 點解佢突然間快咁多嘅？係啊，入十幾球喎！哇！好犀利喎！不過兩個都真係好犀利，爆咗無傷啊！因為哇，犀利啊！真係你睇你玩呢啲嘢幾專注啊，完全唔受我哋影響。其實可能影響咗佢㗎啦。Chris 加油啊 ！Chris 暫時落後緊啦 ，Chris。唔係爭好少啫，爭好少啫，冇事。哇 ！OK 㗎 ，OK 㗎，冇問題。差唔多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又。唔係差唔多，真係差唔多。哎呀！三二一。開始，卡破破到自己嘅紀錄啊！佢哋哇，一嚟啊 ，Chris 已經追翻上去啦！哇 ，Chris 領先翻十分添啊！哇 ，Chris 領先成50分啦！而家，唔係俾壓力冇去到先，加油！嗱，我嗰日咧佢就曳啊嚇，冇事嘅，唔係嘅，報假案啊！報假案嘅，報假案其實領先20分左右嘅啫，差唔多，差唔多係10分之差別啫。10分差別啫！哇哇哇嗱，哇哇，你睇佢埋一齊，哇真係快到，哇快到好驚！哇三啊！哇！哎呀！厲害啊厲害啊！真係嗰隻手咧摩打咁樣，仲要咧嗰個回旋咧，拋物線真係好鬼準喎，好靚啊！喂，咁兩位即係點睇自己今日嘅表現咧？今日就發揮得都幾好啦 ，OK 啦 ，Chris。係啊，爭啲運氣啦，失咗兩次波，係啊，就係。其實失個波係好緊要㗎，係咪？係啊，一個波爭100分就可以。嚇！一個波100分㗎，一個波100分啊！佢應該100分，即係其實佢係入咗6-7球啦，即係爭少少啫。恭喜曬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！好彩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，恭喜阿浩文獲得我哋呢個最後一集嘅。榮登你嚟啦！冇錯冇錯，不過唔好以為咧，我哋節目就咁完結喎。喺完結之前咧，我哋仲有呢個籃球機嘅 All Star 明星賽絕密片段。嘿，冇啊，邊個咁多絕密片段？有嗰場娥姐同翁 Sir 嗰場，好多人都想睇嘅友誼波。係娥姐啲波好好睇㗎，即刻去睇。翁 Sir 你後啲，你後啲，翁 Sir 後啲。
喂，或者超市。